道佢究竟係呢個糖分係究竟係天然糖分啦，定係加工嘅糖分啦。咁呢度就要睇翻佢嗰個食品成分表啦，究竟佢入邊嗰個糖係咩糖咧？咁有陣 OK，時咧，其實而家零食咧。可能佢話冇糖啦，但入邊可能如果睇翻佢嗰個食品嗰個成分表咧，可能入邊係加咗代糖，係啦，咁令 OK，到佢嗰個有甜味啦，食嘅時候。嗯嗯但係嗯代糖咧，，OK，佢喺呢個 sugar 入邊係唔會，你唔會見到佢係有即係幾多 gram，咁你會見到佢比較低啲嘅都係，嗯，OK，OK，嗱，係啦，咁我哋嘅問題咧就係關於嗰個嗰個日期咯。嗯，咁我咧就去過有啲鋪頭咧，咁佢咧就冇嗰個貨品咧就冇講係 expiry date 定係 best before date 嚟嘅，佢就咁嗯，有個 date 喺度嚇。咁譬如嗯，咧，我嗰次買一啲杏仁粉啊，係罐裝嘅嚇，咁佢係，咧就冇寫係 expiry 定係 best before date，咁佢有個 date 喺度。咁嗯，我話我話佢咁嗰間鋪頭，我話你咁多貨都已經係過咗呢個日子嘅喎嚇，咁佢嗯，就話，即係嗰個服務員就話，佢話呢個係 manufacture date 係嗯，生產日係，期，咁係，我就唔敢買嚇。係，係啦，有冇咁樣嘅咧？即係 有。manufacture date 嘅咧嚇？係有嘅，有嘅。而家係有啲有㗎。貨品係有三，即係另外一個 date 就冇講就係 manufacturer date 或者 package date 啦。有啲人就係會有放落去嘅呢一個，係啦，都有嘅。嗯佢又冇講，就完全冇提 expiry 同 best before date 喎，淨係呢個咁樣 date，就嗯，呢佢冇個講係 manufacture date，但係嗰個售貨員佢話，哦呢個係生產日期嚟嘅咁樣。呢個我就唔清楚，但通常應該會寫喺度。有陣時都會見生產日期，睇下個底或睇下個面，即係佢會咁，即係喺個包裝上面會咁樣寫嘅，係啦，可能就比較細嘅字眼，OK 係啦，係，我 OK，有我有見過咧，佢係寫 manufactured date，然後咧佢喺佢嗰啲說明嗰度有一行好細嘅字，就係話呢一個產品嘅保質期係18個月，咁你就要計啦。咁你要將佢嗰個生產日期再加上18個月，到而家過咗期未咧？咁就要自己計一計。呢個我有見過。嗯，係啦，係啦，呢啲都會係啦，都會有嘅。咁另外嗯頭先你話嗰啲杏仁粉啊，通常佢哋都唔會係 expiry date 噶啦，一定係 best before date。除咗藥用食品之外，其實全部都係 best before date 嘅。如果一係 best before，一係就嗰個 manufacture date 嘅，係，嗯，OK，Thank you。唔使。係個 group 度有家長問咧，就係細路仔自己冇花生敏感，咁佢都唔可以帶含有花生嘅食物翻學校吃嗎？誒，加拿大嘅學校係全部都唔可以帶花生返學校嘅，因為有太多人有敏感啦，而係可以導致到好嚴重嘅過敏症狀，所以花生嘅食品都係唔可以帶返學校嘅，係啦。應該係所有嘅 nut 都唔得係咪？nut 係啊，係啊，係啊，係係，所有嘅 所有嘅 nut 都係堅果都唔可以喺所有嘅 加拿大 nut 都啊，唔係啊，嗯，誒、有人問係啦，US 嗰個 pyramid 啦，咁呢個咧就唔係我哋嘅範圍，而所以我都唔可以太過 comment，但係我哋加拿大咧就跟翻加拿大嘅標準，係啦，即係我哋都係我哋都唔會跟，暫時我哋都冇呢一個方向去跟美國嗰個新嘅食品指南嘅，我哋都係跟翻加拿大食品指南，就係多啲蔬菜，誒揀選多啲全穀類嘅食品啦，同埋呢個蛋白質嘅食品咧，係啦。嗯，即係 Vivian 對，啊，係，我想問下話，譬如 say 你啱啱 display 呢一個slide 咧，就話即係邊個好啲，邊個唔好啲。咁但係咧，如果真係買咗嗰個即係嗰啲營養素或者嗰啲標準唔係咁好嗰個罐頭嘅時間，其實呢個nutrition fact 咧係俾你一個指引。咁譬如嗯我真係買咗咧。咁我知道啊，如果我食咗167個 meal，即係話係三分二杯嘅時候，我就會有呢啲咁嘅數字啦。咁如果我減半嚟食，或者我唔食嗰個份量，咁又會唔會係都 OK 可以去咁樣食啊？抑或係完全呢個你需要再三考慮去食？你明唔明？係啦，咁呢個你就自己即係咯。如果你話哦，我本身我每一次可能食可能
1至2塊嘅 peach，唔係咁多嘅啫。咁我個糖分就唔會攞得到咁多，咁其實係可以食用冇問題嘅，即係呢啲全部都係自己去根據你自己身體情況去衡量，唔係話咁我哋個個都其實都會買一啲唔健康嘅食品嘅，係一定會發生嘅呢一樣嘢，就唔係話我一定要全部買到好健康，咁全部都係 moderation 咯。有陣時可能食得唔健康嘅，有陣時好似正如有啲人，我哋成日都建議大家食全穀類，但係真係唔係所有人都中意。咁或者可能你有一餐真係食白飯嘅，但係其他時候會唔會買麵包嘅時候，食翻一啲可能全穀嘅麵包啊，或者酸種麵包啊，會比較健康啲咯。即係大家喺日常生活當中攞翻一個平衡，有陣時可以唔健康係冇問題嘅，咁但係亦都選擇翻一啲健康嘅食品，或者有啲人可能白飯啊會溝一啲糙米啊，咁啊會食得好，即係覺得會好食啲啦。係啦，咁亦都可能會即係都會健康啲咯，咁樣樣係啊。另外我嗰個問題咧，我仲想問咧，你呢度呢啲嗰啲數字咧，其實就話佢係一個 daily value。咁我點樣即我譬如我食今日又食罐頭，又食麵包，又食即係好多樣嘢，咁我要咁樣去計翻出嚟，我嗰日真正 intake 到嘅嘢有幾多，係咪咁樣去計咧？係啦，呢一個名稱叫 percent daily value，但係我永遠同你哋講都係講百分比，我就唔想因為佢哋嗰個名而誤導咗你哋，以為我每日就係要食咁多，或者我要加到佢100%先至等於我每日所需嘅，就大家就唔好因為呢一個字眼去誤導咗你咯，而係即係都係根據翻嗰個標準，就係如果一啲食品係譬如一啲纖維啊，一啲礦物質啊，係最好就係越高越好。有陣時標籤上面你都見到好多鈣質啊、鉀質，你未必見到10%以上嘅，可能5%、6%。即係你係當你對比嘅時候，你都係盡量可能揀一個比較高少少嘅。去咁樣去選擇啦，但係就唔好話，因為同埋好多時食嘢嘅時候，頭先講過啦，有啲食品係冇標籤嘅，譬如一啲生果啊，我哋平時喺屋企可能會買一啲生肉去煮飯啊，根本就冇標籤嘅，咁你好難去計翻數，究竟我得到幾多蛋白質、幾多鹽分，同埋你仲要計埋你自己可能喺屋企你煮餸嘅時候，可能會落啲調味落去嘅喎，咁你都會落咗好多唔同嘅脂肪啊、鹽啊同埋糖喺入邊嘅，所以其實好難去咁樣計算出嚟嘅，所以就盡量就係我哋睇標籤嘅時候，真係有包裝食物嘅時候，就係揀翻一啲適合自己嘅。如果一般嘅大眾就係低糖、低鹽、低脂肪，係咯。咁但係同埋當我哋屋企自己煮嘢食嘅時候，可能買一啲生肉啊，或者我哋去咗啲肥啊，或者調味少啲啊，咁樣去做到健康嘅飲食咯，係啊。OK。咁即係話其實嗰個宗旨就係買任何呢啲產品嘅時，就係即係揀一啲比較 healthy 啲嘅nutrition 先。係啦。OK。係啊，咪根據自己需要咯，係啊，每個人都需要唔一樣，係啊，係 OK。咁多謝晒你今日你個 presentation 好清楚，好多資訊都好幫助，唔該晒。多謝你參與。OK。係，多謝 Vivian。我想請問，對於嗰啲低即係糖尿病前期嘅嘅家人，如果佢中意飲牛奶，但係普通嘅 2% 嘅牛奶都係有12%嘅糖分，係咪相對嚟講係高咗咧？係咪要買啲咁即係無糖嘅牛奶？但好似又冇冇㗎，係啊，牛連奶嗰 Skim 個 Milk 都係糖分12%嘅，係啦。好似係。全部都一樣嘅糖，牛奶方面就無論係幾多 percent 咧，都係一樣嘅糖分嚟嘅。咁呢一個咧，因為我唔知佢個人係點樣樣啦，咁咪同翻你自己家庭醫生或者營養師去講，究竟佢飲邊一種奶會比較適合啲啦。咁或者可能佢中意飲豆奶嘅，咁可以選擇一啲無糖嘅豆奶咯，係啊。咁嗰啲就可以無糖，係啊。明白，多謝 Vivian。唔需要，係，thank you。Vivian，我想問多個問題嗬，咁係關於 best before date 咧吓，咁譬如你呢個例子咧就係2017年1月30號啊，咁我通常咧過咗 best before date 我就唔敢食噶，但係佢哋講咧，佢話其實過咗 best before
before day 咧都仲可以食嘅，譬如一啲罐頭咁咧，係咪真嘅咧？係啊，係可以嘅。其實如果佢係即係冇罐頭嚟講啦，如果佢冇粒啊冇爛啊嘅情況下，其實佢係可以保存得好好嘅，係啦。咁你幾都可以耐度咧？大約誒冇一個特定嘅期限嘅，其實同埋即係要自己判斷咯。有陣時嗯你好似一啲餅乾咁，你擺得好耐嘅時候，你過 best before date 你食嘅話，其實係冇一個叫做安全嘅隱患喺入邊嘅。咁但係你可能食完之後覺得塊餅乾腍咗喎，唔好食喎，咁你就可能呢個時候覺得我都唔想食，會抌咗佢咯，係咯。即係自己衡量咯，呢啲我覺得。咁當然啦，你一啲可能奶製品嘅話，一啲牛奶啊、芝士啊，你見到發毛啊，或者佢變酸咗，就呢啲就真係要即刻抌咗佢啦，係啦，嗯係啦。，OK，罐頭都係啦，有陣時可能你覺得佢完整無缺嘅，但係可能佢有空氣入咗佢，你開咗之後覺得佢唔係好啱嘅，啲味道唔啱，或者聞落去唔啱，或者啲顏色唔同咗嘅，咁就最好就唔好要啦，係啦，OK。嗯嗰個90日嗰個咧，對唔住啊，你頭先答嗰位先生嗰嗯，時，我聽漏咗。九係。十日係保存，即係開咗之後90日啊？哦，唔係啊，等我擺翻個 slide 出嚟先。嗰個係講緊，即係政府有講咧，就係如果嗰個食品咧係誒存期90日以儲存下期九十日嘅食品以下嘅食嚇，品咧，就佢要有 哋係一定 best 有 before 標 date。籤，係啦，要列出嗰個 best before day 出嚟嘅。咁如果佢係 best before day 係可以過咗90日，即係佢可以擺好耐好耐嘅話咧，咁係佢哋係生產商係可以唔需要擺佢個 best before day 嘅。咁所以有陣時有啲食物咧，你會見到而家係冇日期嘅。嗯哦，OK，OK，thank you。，thank you。哦，唔該，呢個真係都幫咗我啊！我都想問呢個問題啊，因為而家開始係有以前啲食物係全部都有best before day 或者 expiry day，而家慢慢係啊，見到啦，開始有啲就冇啦。係啊，係因為太多浪費啊，所以佢嗯。哋就改咗呢個條例啦，係。嗯。好嘅，咁喺我哋結束之前咧，嗱，大家再諗下有冇問題。不過我想拋個問題俾大家先。咁啊，真係Vian 今日同我哋講個講座都係好精彩啦。咁其實佢仲有好多唔多其他嘅講座嘅。咁我喺個 chat 嗰度擺出嚟。咁你有8個。咁我哋而家今日講咗嘅係第5個。咁大家可唔可以幫下手咧？就你睇下邊啲係你哋想感興趣嘅，將個數字打出嚟。咁等我了解下。亦都見到個問題就問維他命如果過期嘅話，可唔可以係咪需要抌咗佢？我嘅建議就係需要抌咗佢，係所有係有有效日期嘅，佢哋過期嘅話，始終係藥用嘅食品啦，都會建議過期就唔好用啦。係。哦，7同8，678，嗯，哦，都係678。好嘅，俾多1分鐘，大家幫我答下呢個問題。咁要睇下你仲有冇其他問題，大家你有其他問題都可以喺呢個時間問嘅。好，睇唔到問題啊，就係喺前面個 chat 呢度，我 post 多次。
好嘅，咁咧，大家呢個問題都可以喺我哋嘅微信群或者我哋嘅 WhatsApp 群嗰度，大家反映嘅吓。好，時間我哋今日都差唔多，請問大家仲有冇問題啊？好嘅，我見我哋大家感興趣嘅都係集中喺六七八呢幾個話題上邊。好，唔該晒大家。You're welcome，好多謝大家嚟到我哋今日嘅講座，我哋一齊學習。